小姐你好啊，見你着得咁靚，想問下你做咩行業㗎？我係自己創業㗎，我係一個 personal shopper。Personal shopper 真係咩啊？不如我帶你去鋪頭睇下。好啊。我帶你哋入嚟我 showroom 睇下。哇，想問下呢度咧，其實面積有幾大啊？同埋你哋 display 緊幾多個袋啊？而家呢度就1100幾尺啦，咁大概有200-300件貨品左右嘅。咁想問下咧，其實你創咗業幾耐啦？鋪頭嘅營業額可唔可以都透露一下咧？創咗業咧大概有17年嘅時間啦，營業額咧而家每年大概做緊7位數字。呢度咁多袋啦，可唔可以同我哋介紹一兩個比較稀有嘅袋咧？好啊，我哋過嚟睇下呢個款啦。想睇更多精彩內容，記得訂閱我哋 Business Focus YouTube Channel， 撳埋個鐘仔，仲有 download 個 app， 咁就唔會錯過最新嘅財金經濟資訊。如果想傾傾廣告合作，可以用呢個電郵聯絡我哋。首先咧就係呢個 Versace 嘅千禧特色嘅一個化妝袋仔啦。你見到咧上邊咧係鴕鳥皮啦，同埋咧做咗少少珠光嘅工藝喺上邊。咁咧我覺得咧保存得好好啊，因為佢同埋而家咧拎出去咧仲係好時尚嘅一個款式。咁好值得收藏嘅。然後咧就係呢個 Chanel 啦，佢係一個80年代嘅一個款式啦。你見到遠睇咧，佢好似一啲窩釘咁樣，但係近睇咧，其實咧佢仲有啲每一個上面咧都有啲絲絲嘅 logo 喺上面，係好得意嘅。佢有啲似一個 wallet on chain 咁樣嘅款式，入邊仲有一條帶嘅。咁以前呢啲手袋咧，點解佢可以 keep 到咁金咧？就因為佢有一個24K 嘅鍍金喺上面，係真金嚟嘅。可唔可以帶我哋繼續睇下入面嘅貨品？好啊，我哋嚟呢邊睇下。首先咧，可唔可以同你介紹一下你工作內容先？我咧係一個 personal shopper 啦，即係會帶人去 shopping 嘅，同埋都係一個中古店嘅店主。咁其實一開始你係點樣入行嘅咧？入行咧都好特別嘅個過程。係首先做咗 styling 啦，咁後尾咧就變咗慢慢轉型去做賣嘢啦。咁之後再有翻啲客人咧係揾我去做一啲購物嘅服務咯。中間發生嘅係咧，因為我做 styling 啦，咁好多啲model 啊、明星啊着過嘅衫咧需要清倉。咁中間咧我哋亦都覺得清倉去到一個地步咧，就有啲人唔買一啲 item， 可能佢哋唔識襯或者啲衫太過特別啦。咁我哋就去咗日本度咧揾咗一啲手袋，咁就一套一套襯咗一啲 look 出嚟。咁佢哋就覺得好靚啊啲手袋。嗰陣時就仲未係好似而家咁知道中古係乜嘢啦。咁慢慢就變到佢哋好有興趣買嗰啲中古手袋。我哋就變咗一個中古嘅二手店啦。創業咗，如果計埋 stylist 嗰 part 咧，就有17年啦。咁如果你講緊而家一年大概7位數字左右啦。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多少少？其實 personal shopper 真係啲咩？佢嘅工作內容包括啲乜嘢？呢一個係一個小眾啲嘅職業啦，喺香港嚟講。咁其實喺外國都會有嘅，就係幫一啲客人咧，佢因為一啲職業嘅需要啦，或者一啲場合嘅需要啦，佢需要揀選一啲時裝啦，或者搭配佢自己適合嘅嘢啦，咁而為佢哋定製嘅一個購物服務。咁可能係先要預約咗一啲購物嘅場地啦，然後幫佢哋咧揀合適佢哋嘅衫啦，或者係服裝啦，然後係令到佢哋有一個舒適嘅購物過程咯。因為咧啲客人咧佢哋嘅購物每一個人都係唔同啦，佢每一個人嘅需求都唔同。咁有啲人咧就有 brief 俾你啦，即係話我今日想買啲乜嘢。有啲人咧甚至係冇嘅，我純粹係需要一場 surprise 我啦嘅一個購物嘅體驗。咁如果客人有要求嘅話，預先佢講咗話想買啲乜嘢，咁我哋就去聯絡嗰啲店鋪啦，相關嘅店鋪啦，幫佢做一個預約啦，等佢唔使排隊，唔使等。咁同埋佢最好就喺店鋪度安排到合適佢眼光嘅一啲嘢，就已經陳列咗喺一個小房間入邊啦。咁佢去到咧就可以盡情咁樣 enjoy， 省卻咗好多選擇嘅時間。如果係名錶啊或者珠寶咧，咁就可以去到7-8位數字都有嘅。冇話邊啲牌子係即係可能你最近接到嘅客人比較常去。出咗條片之後咧，嗰個 guest room 嗰條片之後咧，最多人就係話想買錶咯。因為錶通常大家都知道，可能有一啲小規則要遵守啦，唔會話入到去即刻可以買到自己心儀嘅款式啦。咁就好多人查詢呢樣嘢咯。咁其實一開始你係點樣入行？最初咧，因為我讀設計啦，返學嘅途中其實我已經係去咗一本時裝雜誌嗰度做助理嘅，咁就拍攝好多時尚嘅 photo shoot 啦。
咁然後咧就好快順理成章咁，我就做咗一個 freelance 形式嘅 stylist。咁其實呢個行業就係冇話一個好似會計師啊或者咩有個會計師行咁嘅一個行業啦。咁但係慢慢咧，其實如果啲嘢都係做得整整齊齊，都做得好，咁曝光率有一定嘅程度咧，都有好多唔同嘅客人揾上門啦。可能佢哋本身係自己有需要啦，或者佢有認識嘅人有需要啦，咁就慢慢儲咗一班客人係有唔同嘅咁樣嘅需要嘅服務。自己讀設計啦，咁香港讀設計真係好燒錢嘅一個玩意嚟嘅。咁本身我又唔係生喺一個特別富裕嘅家庭嘅，咁我自己都經歷過嗰啲做功課做到要入10幾蚊落去個 account 嗰度，再撳翻張100蚊紙出嚟，我都經歷過嘅。慢慢建立咗一啲人物之後呢，咁就會好啲啦。嗰陣時因為做一個比較出名嘅時裝編輯嘅助理啦，咁佢介紹俾我嘅第一份工呢，就已經係一個好頂級嘅娛樂場所嘅開幕。嗰一次都好印象深刻嘅就係嗰個年代同你哋嘅 Gen Z 嘅年代唔同，係冇話咁資訊性發達，變咗我哋20幾歲面對呢個世界接觸嘅所有嘢係好單一嘅。話我嘅上司佢係咁樣嘅女強人嘅，俾我印象我都希望做到佢嘅樣子，但係我又冇咁嘅資歷，我又冇咁嘅人脈，又冇咁嘅資源。咁但係就夾硬去做啦。我記得我第一次係搞禍咗件事。咁我面對嗰個團隊係有外國人嘅團隊，有美國嘅 producer 啦、法國嘅攝影師啦，但係我喺佢哋面前係狂喊嘅。咁嗰次就係好大嘅一個經歷，令我學習到原來我要有自己嘅資源，要有自己嘅準備，要有自己嘅一套流程去 secure 我整個嘅工作順利完成。唔可以話係因為邊個介紹呢個 job 俾我而令到件事就會自然咁完成，佢係唔會㗎咯。唔同嘅經歷入面啦，你都會有接觸到好多有錢人啦，尤其是有一做 personal shopper，有冇啲好深刻嘅經歷？無論佢哋係因為咩情況下致富，我覺得高淨值人士或者大家所講嘅成功人士啦，我觀察到嘅一個 common 嘅點咧，就係佢哋都係充滿住活力嘅。佢哋好早就會起身，可能會睇下書啊、睇下新聞啊，跟住咧佢係全日你唔會見到佢有一個疲態，無論佢咩年紀。我覺得呢個都可能係佢哋一個好成功嘅一個特質啦，所以令到佢哋好多力量去做好多事情啦，同埋佢哋會有特別自己嘅要求嘅，即係唔遵從大眾嘅審美，好想去表達自己嘅一啲喜歡嘅嘢啊，或者佢自己嘅個人特色啊，都想喺衣着或者係外表嗰度表達到出嚟咯。頭先我都有講到佢哋好高 energy 啦，佢哋真係每一日對於自己嘅熱愛嘅事情，佢係有100%嘅投入同埋熱誠啦。咁但係我又觀察到一樣好得意嘅嘢，就係未必佢嘅專業未必係喺美學上面嘅，咁變咗佢美學嗰一 part， 佢又想交翻俾一個專業人士去幫佢處理。但係喺佢自己專注嘅地方咧，佢哋係非常之專業啦，亦都好熱愛啦。咁我每一次遇到一個咁樣嘅對象或者成功人士，我都會喺佢哋身上面學到好多唔同嘅嘢啊。對於又學到呢個範疇嘅一啲新嘅嘢喎，或者佢對於佢嘅事業嘅一啲奮鬥嘅過程，我又會學到一啲嘢。我覺得好得意咯，呢個工作。咁有一個係俄羅斯嘅一個大學嘅教授啦，因為佢嘅身形咧就冇啲歐洲人咁高挑，咁所以佢就需要定期每隔幾年就嚟香港揾我咧，幫佢去 shopping 嘅。咁佢亞洲人嘅身形咧就會比較 fit 佢。咁佢係即係因為喺外國大學做教授啊嘛，佢成日不停咁樣去演講啦，變咗佢平時講嘢嗰個 gesture 啊，同埋佢嗰個講嘢個氣勢啊、個 tone 啊，都會係一個好專業嘅感覺。我都喺佢身上面學到好多嘢。有冇一啲好實際嘅例子可以分享一下呢？尤其啲外國人啦，佢嚟到香港，佢唔會話特別想行一啲名牌。咁喺香港，佢會更加想睇一啲
有亞洲特色喎，有香港特色喎，有啲地道特色嘅嘢，咁佢哋好願意使錢嘅，佢哋可以喺PMQ 嘅一啲小店入邊咧係可以使到好多錢嘅，咁佢會使更加多嘅錢去將嗰樣嘢運翻去屋企，佢嗰啲嘢唔係好重嘅咋，佢唔想拎住，因為佢想慳時間啦，追求一個咁樣嘅服務咯，佢知道個價值咯，應該話佢唔係想追求個價格咯。而郵輪嘅客人啦，一個名牌嘅酒店嘅郵輪啦，咁佢嚟到香港，佢哋其實係已經喺亞洲嗰度幾個地方唔同玩晒，咁最後一個點咧就係香港啦。咁嚟到香港咧，佢哋就係行咗一啲小店啦，咁就可能買咗即係嗰啲嘢係好平嘅，就純粹係可能係一啲小物件係要嚟裝飾屋企嘅。佢其實一年咧得10幾日喺佢屋企嘅啫，其他時間都係環遊世界。但係佢好重視喺屋企嗰啲 family 嘅時間，所以佢嗰幾餐飯咧就需要 decorate 到佢嗰個長台咧好靚、好溫馨咁樣，所以佢就好願意咧花一啲心思咧喺度買一啲小配件裝飾佢嘅餐桌咯。可唔可以同我哋介紹一下，即係最近啦喺你鋪頭嘅其中一個心頭好？呢個咧就一個半賣又半藏品咁樣啦，自己私心嘅一個小收藏啦。佢係一個意大利嘅牌子嚟嘅，而家已經停產咗噶啦。同埋上邊咧會有一啲草織嘅工藝咧，都非常之特別，織咗一個 Z 紋咁樣。而家已經冇得賣噶啦，所以我就覺得佢好得意嘅。啱啱開始流行中古嗰陣時咧，呢一啲馬車扣或者呢一啲24K 金電鍍扣嘅一啲小手袋啦，我哋叫空姐袋嘅一個 box bag 咧，都係非常之熱門嘅一個 item 嚟嘅。呢個就唔係嗰個啦，不過就示範一下，類似呢啲款咧都係非常之難揾到嘅。佢嘅 condition 如果係好咧，即係呢邊邊角角冇磨損啦，亦都冇話再好似化妝式咁樣去維修過，係好難揾到嘅。由零開始做嗰陣啦，點樣去揾到唔同嘅收藏？最開頭咧，真係自己咧一個一個喺日本嗰度採購翻嚟啦。我哋曾經試過咧，係幾日幾夜又唔食飯啦，又唔飲水啦，跟住我哋啲小助手咧都發生咗啲健康上嘅事故嘅，因為我哋好熱愛呢件事啊。我哋唔係特登唔食飯唔飲水，都好深刻嘅嗰陣時嘅印象。但係慢慢一路走嚟啦，我哋就變成咗日本好大型嘅拍賣行嘅會員啦。咁而家就已經冇咁辛苦啦。究竟一個袋難唔難揾到，同佢嗰個市場價值係咪一定掛鈎？其實又可以話係，可以話唔係，但係因為最終個價格都係 demand and supply 嘅問題。其實呢啲就係叫孤品啦，我哋手袋嚟講 vintage 嘅手袋，咁佢就係得一個嘅啫。真係咁啱有第二個人中意呢一樣嘢，你要再揾一個而嘅 condition 係好嘅，都好難再揾翻嘅。咁所以你話嗰個價錢，如果當佢係孤品嘅時候，真係個價格係可以係好波動咯。有一啲難揾咧，係因為好大量嘅人哋需要買。咁持續都有人要買嘅，咁嗰個變咗你，哇！有一期係你市面上嘅數量都俾你搜羅晒嘅時候，你要再揾多一隻咧，都係好困難，因為佢冇一個來源地話不斷咁生出嚟，佢冇一個工場去製作出嚟噶嘛，佢都係靠一啲二手嘅流通嘅方式，慢慢有人放出嚟賣咁樣。咁講緊其實要揾咁大量嘅袋啦，我諗即係喺嗰個鑑定方面都好緊要啦。知道你有去考牌啦，然後去做一個鑑定師啦。其實喺呢個過程入面咧，嗰個鑑定最主要你決定收唔收個因素係啲？因為袋嚟講咧，除咗鑑定佢真偽咧，有啲做得好醜樣嘅真品，同埋亦都有得做得好好嘅假嘢嘅。咁喺呢兩者之間咧就好模糊啦，好難鑑定。其實鑑定師你去到最後嗰1% 嘅決戰咧，就喺呢個位置。我哋鑑定師咧，其實考嗰一刻咧，只係攞證嘅啫。你最緊要就係之前嗰10年嘅功夫咯，即係你考證嗰一刻，其實後邊背後係代表仲有10年8年，你每個禮拜睇1000件1萬件嘅貨品累積落嚟嘅一個經驗。然後去到最後嗰刻，再經過一個規範性嘅培訓，再加埋嗰個考試，就最後就有呢一個 qualification 咁樣咯。可唔可以俾可能2-3個 tips 我哋嘅觀眾啦，即係面對買袋嘅時候，一啲真假品要點樣分辨呢？其實嗰個
如果嗰樣嘢比較新啦，一下嚟到佢已經係一個比較新品嘅嘢，你可以先聞下佢嘅味道先嘅。佢個味道咧，如果已經發出有啲好奇怪嘅膠水味啊，或者唔係一啲比較歐洲嗰啲皮革嘅香味啊，已經係可以鑑辨到90%。因為有啲即使係你做得更加好嘅工藝都好，佢嗰個味道係好難掩蓋嘅。咁呢一個係其一啦。第二，我哋嘅程度咧，好多需要10倍放大鏡㗎啦，因為而家好多高仿啦，咁需要係特別嘅工具。咁但係你話如果一啲比較假嘅手袋，你可以靠睇佢嘅右邊啦、五金嘅嗰個顏色啦，都好容易辨認得到佢嘅真假嘅。咁另外咧都想問翻少少啦，即係知道你會有時會出入唔同嘅可能名牌店啊，即係有冇一啲所謂嘅潛規則係可以分享一下嘅？其實咧有啲名店咧咪需要排隊嘅出面，其實普通人咧都可以咧從佢哋嘅網上嘅 booking 嗰度咧先做個預訂，咁就免咗嗰個排隊嘅時間嘅。只不過係有時可能大家唔知道呢個途徑，就變咗太多人入邊嘅 SA 冇辦法一對一咁服務到你咧，咁就變咗要排隊啦。其實講到名牌啊，或者一啲奢侈品，啲好多人都會覺得好離地，或者係有錢人先會接觸到嘅。即係對於你嚟講，你係點樣睇呢一樣嘢啦？同埋奢侈品啊，會係一個消費定投資咧？你覺得？我又覺得唔可以咁簡單非黑即白咁覺得佢哋係一個消費定投資，因為我覺得當一個人佢預算唔喺佢嘅唔係佢嘅最重要 focus 嘅一個點，即係當預算擺埋咗一邊嘅時候，佢可以無上限無下限咁去挑選嘅任何一個價格嘅嘢，咁我諗每一個人都會想向上揀嘅，因為我哋都想精益求精啊！如果係譬如有得 glamping， 又或者我想體驗下露營，咁但係又有 glamping， 咁你可能會揀 glamping 而唔會去揀好辛苦咁瞓喺草地上面，或者你係想體驗一兩次，但係當你體驗過之後，你再去體驗 glamping， 你又有一個唔同嘅感覺。我覺得係一樣咁樣嘅嘢咯。而喺 fashion 上面，你一個人去點樣表達自己啊？佢想着咁嘅顏色啊，今日有咁嘅心情啊，面對咁嘅人，佢要同佢交流啊，咁佢喺各種嘅選擇方面，當摒除咗預算呢一樣嘢，就係任佢揀嘅一個世界，佢哋會想揀得好啲。而我接觸到嘅高淨值人士，佢可能唔會話淨係追求嗰個牌子，佢會追求嗰個牌子幫佢定製咗一啲乜嘢。即係可能某某歐洲牌子，佢會有一個特別版，可能全球得一兩件，或者上邊為佢特製咗一個佢隻貓貓嘅圖案，佢會好中意，因為呢個除咗係牌子之外，仲要係呢個牌子為咗佢去賦能，為咗佢去增加咗一啲情緒嘅價值，佢哋係會中意一樣咁樣嘅嘢咯。你有冇話自己最中意嘅一個 brand 係點？一個只能夠講，都好多個。如果講一個，我會講我會成日笑話我係香奈兒養大嘅女仔啦，所以我會即係有感情嘅對於呢個品牌，因為中古流通得好大，喺香港嚟講係Chanel 啦，咁所以佢都叫做係養大咗我嘅一個品牌，所以我就會好中意呢個 brand 咯。即係由細個開始已經有 fantasy 去想像，去到而家。咁又唔係喎，我直到係讀時裝嗰陣時，大家喺度做 project， 我都唔係，因為我好中意嗰陣時好中意啲日本牌子，咁反而我係唔知道啲歐洲牌子，我係甚至嗰陣時我都唔知道 Chanel 香奈兒係乜嘢，但係到係後邊係因為工作嘅關係，係因為vintage 嘅關係，我大量咁樣要接觸手攞去嘢，我就對於呢個品牌會開始好熟悉啊。鑑定上我而家都係最熟悉係呢個牌子嘅工藝同埋佢嘅歷史，咁所以對於個人感情嚟講，我係最中意個牌子。咁對於你自己嚟講，牌子或者名牌對於你嚟講係咩？
我覺得佢入邊真係會有好多精工嘅，即係一啲名牌點解佢可以經歷到100年啊，或者甚至更長時間嘅考驗，佢哋有佢哋嘅底蘊啦，有佢哋對於嗰樣工藝嘅一個追求啦，所以先至可以經歷到咁長時間，無論你個經濟係點樣嘅循環嘅一個考驗。咁我係因為我嘅工作關係學識咗去欣賞呢一啲品牌裡面嘅一啲工藝啦，所以我都會好 appreciate佢哋嘅產品咯。想睇更多精彩內容，記得訂閱我哋 Business Focus YouTube Channel， 撳埋個鐘仔，仲有 download 個 app， 咁就唔會錯過最新嘅財金經濟資訊。如果想傾廣告合作，可以用呢個電郵聯絡我哋。